而家就準備去和歌山大學，咁我就搭南海電鐵11點20由難波出發，向和歌山市州份45號班次特急嚟嘅。呢一個班次非常之快啦，咁應該唔使1個鐘咧就會去到和歌山大學。佢括號寫住咧藤湖台富士拖大，咁呢個係好得意嘅一個住宅區嚟嘅。咁我去探險5號線6號線。咁晏晝啊11點零冇人搭係好正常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去機場，你見到啲多人好多嘅。咁我搭呢一部之後唔會兜入去機場，就直去到和歌山市㗎啦。好，揾個位坐定定先。我已經到咗和歌山大學前站，我估唔到呢度咧有咁多人落車。好，我上咗個站度，我尋日落雪啊，而家好凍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個 Google Map， 咁就係咁樣嘅。我應該會 cap 張圖俾大家睇下嘅，咁會比較容易睇啦。咁可以睇到呢個站行過少少呢，有一大堆嘅一戶建嘅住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得意嘅。咁我嚟呢度探險，咁呢度係近呢20年呢先至起好嘅大型住宅區嚟嘅。我先睇睇呢一邊先啦。咁一睇到呢係冇人行㗎。咁一出咧就係一條馬路打橫嘅馬路啦。嗱，見到得1個人嘅啫。咁同埋咧，見到呢個站好似好宏偉咁樣，有啲歐洲氣息嘅設計嚟嘅。呢度個大堂咁呢個入口整到咁靚，我想喺出邊望翻入嚟睇下點個樣先。睇下先，哇！哦，呢個就係個商場嘅入口嚟嘅，藤湖台 Station Building， 即係個站嘅大廈咧 Station。哇，好靚喎！佢上面嗰啲即係幾特別啲磚砌得，咁同埋呢個拱形嘅大門，咁樣又係好堂皇咧。睇落去，我真係話俾你聽，係東京中心區或者係大阪中心區嘅商場入口咧，唔會覺得係有咩出奇嘅。但係可惜啦，點都唔夠伊蘭鬥噶啦。哇，其實火車都幾密，我覺得。除咗特急之外，仲有各停啦。咁各站停。咁當然坐翻去難波嘅話就有排摁啦，但係翻相反方向去和歌山市係幾好啊，因為搭2個站就到。你再向前面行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已經係有個住宅大廈嚟嘅喎，10幾層，喺和歌山揾到10幾層啦，高嘅住宅大廈都唔係咁容易啊。咁呢一度咧，我係睇地圖，我周圍喺度睇咧，睇到。係真係咧，喺個高空望落去，成笪都係一戶建啊！我覺得好得意呢個地方，咁所以專登就嚟呢度去探險啦。咁一出咗個車站，見到咧，而家就係好評分讓中咧，即係嗰啲地咧一笪一笪啲細格咧就賣緊出嚟嘅。咁有興趣咧就可以聯絡嗰個地產商噶啦。先介紹下呢度個地理環境先啦。咁呢個就係南海本線，咁即係由難波大阪嘅難波咧搭去和歌山嗰條即係主要嘅鐵道啦，南海本線。咁咧個站咧就喺呢度嚟嘅。咁一出咧就去到伊岸啦。咁由伊岸呢度好大嘅，係和歌山最大伊岸嘅。啱啱起好嗰陣時，呢度成為大家嘅話題啊，好羨慕啊。咁因為咧呢度附近和歌山附近同埋大阪南邊咧都冇咁大間伊岸，係有伊岸冇咁大間嘅。咁呢度咧，我一陣間咧就會介紹少少嘅。咁沿住呢度，咁行嚟呢度咧，成大笪都係好明顯嘅人工鑿個山咧，鑿平咗成笪地咧嚟起一間一間嗰啲屋嘅。咁我一陣行過去咧，就會見到咧嗰啲地勢咧係好特別嘅。我可能喺個 thumbnail 度同大家介紹係一個團地啦。咁其實呢度佢唔係話叫團地嘅，係叫 New Town 嘅，同埋佢一個好正嘅名就係叫做藤湖台。咁叫新都市構想學園成國都市，成國都市啊，仲要係幾犀利。咁當然個學園咧就係和歌山大學啦。咁和歌山大學係呢一邊嚟嘅。咁成國就係好似嗰啲咩進擊巨人咁樣，有埲圍牆咧圍住成個住宅區咁樣。一陣間去睇就會睇到噶啦。我嚟到個入口啦。咁其實係由伊岸另外一個入口咧就可以通到嚟呢度噶啦。呢個大門啊，13號兒童遊園，即係個公園嚟嘅，有個聖母瑪利亞嘅像。咁呢度真係以歐洲作為主題嘅。咁首先見到有關基督教嘅嘢啦。咁呢一邊咧有個天使，我覺得係似別墅區多過住宅區咯。OK，咁行上去呢度，一入去公園啦。
有回音啦！喂，好勁啊呢度！喂，有回音啊，聽唔聽到啊？有回音啊！咁剪片嗰陣時，咁我聽得出係有回音，我就放入條片度等大家睇下啦。我覺得係似別墅多過普通住宅啦。不過講清楚，呢度係叫 New Town， 即係中文可以譯做新市鎮。好幾好啲路，即係呢條路，譬如踩單車都可以，即係唔需要同人爭位咯。咦，咁樣啊？咁我行入去入邊啦。我呢個係俾人坐嘅，可能我其實都管理得唔錯。我下面都有一大橛啊。OK， 咁呢度入去咧係有條大馬路嘅。咁我沿住嗰條大馬路行先啦。好典型嘅日本嘅住宅區係好企理，咁睇落去間屋嘅設計都唔會話一模一樣呢。咁就意味住即係各個地主啦，即係買咗呢塊地嘅地主咧，就自己去揾人去起嘅，即係唔係全部一落起好晒機等你搬入嚟住嘅。即係可能有呢個 area， 但係而家睇落去咧就唔覺係啦。呢度咁靚嘅，呢個係車庫啦。如果我間屋有咁靚就好啦。即係可以睇得出個唔同嘅屋主佢嘅 style， 佢理想係點樣啦。係睇咁耐冇一間係重複嘅咯，即係平頂嘅又有，斜屋頂嘅又有，咁每一條路咧都有個 number， 真係可以諗得到個開發商係和歌山呢度嘅資本嘅地產商嚟㗎。個開發商咧係可以咁勁開發到咁大笪嘅住宅用地，好犀利啊！我覺得係即係似嗰啲資料圖片咯。嗱，差唔多家戶都有車，咁所以頭先租車嗰度係即係 for 啲咩人多嘅咧？咁我都想去知下。哇！呢間都正啊！喂，呢一間咁喺呢邊咧，應該係房嚟㗎啦。咁樣望翻落去都好啊，冇乜嘢阻擋。一睇就睇到嘅，Eon咧，一望都係 Eon啦。就算咁近咧，都會揸車去噶啦。行路5分鐘去到嘅地方咧，都會揸車噶啦。咁有冇行李都係咁話啦。下面就一大笪，咁前面係海嚟嘅。哇！呢度睇下上面呢啲樹咧，係好明顯係嗰啲即係南國風情嗰啲樹嚟嘅。咁僆仔有啲係踩單車。呢度就係掉垃圾嚟嘅。哇！掉垃圾呢度咧都會有個閉路電視影住，係好企理啊！順便睇一睇啊，入邊咧係冇留低一啲好污糟邋遢嘅嘢，有啲遺留，嗰啲係樹嚟嘅，嗰啲樹枝咧跌咗落嚟就係咁樣咯，唔係垃圾嚟㗎，唔係人為嘅垃圾嚟嘅，好企理啊！呢度唔使講啊，我覺得係貴。個環境咁好，暫時冇睇到有啲咩特別好惹氣嘅嘢。雖然係對住條馬路啊，但係呢條馬路我行咁耐，頭先就係有一架女仔揸住嘅電單車，輕型嘅電單車啦，同埋個男仔踩住單車行過嘅啫。交通量呢完全唔多，可以接受。譬如我而家咁樣睇翻轉頭嘅都係冇車。咁有陣時日本買樓有一樣嘢係比較唔習慣嘅，就係好嘈啊！對住條馬路，即係間屋咧都有法例規定係要連接條馬路噶嘛，咁所以咧好少，即係啲一戶建咧係遠離馬路嘅，即係要去到好荒山野嶺嗰啲，即係自己有一條細路咁樣一路入去間屋嗰啲就另計啊。普通呢啲咧一出就係咁樣一條馬路嚟噶啦，好嘈嘅。但係呢度全部住宅區，即係可能翻工放工時間嘅流量咧就係多少少咯，之後咧就冇乜車㗎啦，已經晏晝呢啲時間。咁而家咧我就喺呢個位啦，我唔知睇唔睇得清楚啦。如果睇唔清楚嘅話，我喺 Google Map 嗰度，即係我再 cap 圖話俾大家睇。咁啱啱就喺個頭先我指住個地圖咧，咪話先行完呢橛再行嗰一橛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行緊後半嗰橛㗎已經。咁因為前橛咧喺下面嚟嘅，我見到泊喺度係實用車為多咯，即係可能老公即係好典型嘅家庭 style 啊，即係個老公日頭就揸下車出去翻工啦，咁我老婆就揸架實用車去買餸啊、接送細路啊，
或者做日常嘢。我頭先我已經想講啦，呢間屋係想點樣啊？即係如果有錢嘅話，唔知你會唔會咁樣起咧？呢一間好正啊！我嚟到一個公園啊，叫巴特農公園啊，即係希臘個巴特農神殿嗰個名安咗嚟呢個公園度。呢度又有啲天使像啦，跟住呢一個係有冇人知個咩像咧？其實喺一個住宅區入邊，又係一個咁嘅公園。咁呢個入口整得幾好啊！咁上面就模擬火把啦。咁行入去。哦，原來呢佢個名叫做16號公園嘅，跟住上面有另外一條樓梯通返出去，即係嗰啲水滑梯啊之類嗰啲就唔係咁多啦，少少啦一個前面呢度，呢座前面都有一個。我已經見到前面啊，又有類似嗰啲係咪牌坊啊定柱？仲要個公園好大啊！見到前面一路咁通過去都〜仲有路行嘅，幾得意喎！跟住上面呢一度係入口嚟嘅，但係得條柱嘅啫，又唔似係起到中途咯。跟住呢一邊咧都好得意，係有一個等嘅啫，但係上面咧係乜都冇嘅，冇雕像之類嗰啲嘅，個設計都唔錯啊！咁下面呢度有啲蘿蔔啊，跟住又有咩矮瓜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即係似嗰啲咩士斯托啊，有啲馬，但係分得好開嘅喎。就有個像啊，呢個入口，呢個係咩像嚟嘅？咁可能係有啲出名嘅雕塑嚟嘅。呢度係咩嚟嘅？哇，好有埃及 feel 啊！大家睇唔睇得出係咩嚟？呢個公園名咧叫巴特農西公園。2007年8月，即係唔夠20年，17、18年左右。不過佢上面個名咧有一個字係跌咗落嚟。啊！呢個好明顯就係古埃及，類似嗰啲法老王定係點樣咧？我呢度咧發現咗一樣嘢。就係啲燈咧，上面佢係有嘢罩住咁，即係周圍唔係膠或者玻璃嚟嘅，係金屬揾嘢罩住。即係可能預計有啲人喺度玩頭球咁樣，或者踢波唔會整爛啦。咁大家睇下呢度咁條馬路隔離嗰啲牆咧，會見到一條斜路嘅。咁畫面右手邊再望翻去左手邊咧。都係 keep 住係落斜嘅，咁見到啲屋係要水平噶嘛，咁馬路係可以斜，咁就見到呢度嘅構造係比較得意嘅，即係佢唔係逐間屋作為一個單位咧，去整到嗰個屋咧係水平喎，係一個 block 咁樣嘅單位，呢度個 block 由嗰度咁樣去到嚟呢度咧，係成個整平咗，跟住等你哋起屋，跟住再睇落嚟呢一邊啦，呢一度就個面積就比較少啦，咁再睇前面嗰度啦，就可以睇得出啦。由呢個位咧，上面嗰個位一條大斜路咁樣順住落嚟咧，就會見到係幾斜嘅呢度。佢專登咁樣整平咗成個 block，跟住就等啲人去起屋。咁會見到呢個設計係幾特別嘅。即係意味住係咩咧？就係靠近呢一邊嗰啲屋咧，要翻屋企就唔可以喺呢一度翻屋企啦。就要去到冇咁斜，個斜度最低同馬路呈水平嗰個位，先至可以入去，跟住再咧兜翻入嚟呢啲屋嗰度。唔知係咪咁樣嘅理由咧，就改咗個名咧，叫做城國都市啦。嗱，咁睇落去就好似咧，即係起咗個圍牆，而喺圍牆入邊就係啲屋嘅。咁其實就係佢因應咗山嘅斜坡，如果將成個 area 移平嘅話，就咪用好多錢去移平啦。咁咧佢就好似一個梯級咁樣，但係咧個梯級每一級嗰個搭落去嗰面個面積咧就整大咗，唔係每一間屋咁咪當一級啦，係每一個 block 當一級。咁佢都幾聰明喎。頭先喺畫面度你見到呢啲咁嘅像咧，係復活到啲像嚟㗎。咁我一陣間翻轉頭再睇一睇啦，咁我過馬路
咁呢度又有個公園仔，咁其實呢度係一個全人工整出嚟嘅住宅區，咁就可以睇得出咧。如果係人造落嚟，全部一次過入伙嘅話，咁會設計成點樣啦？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咁譬如我哋喺街度見到嗰啲咧，咁佢可能係幾百年之前，即係一伙一伙加落去嘅，就唔會規劃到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挨近啲牆，會唔會有啲危險咧？不過睇到咁啊，肉色呢度有埲牆噶嘛，再上邊咧係啲深色少少啡啡地色嘅，咁嗰度應該係一個圍欄嚟嘅，咁就唔會咁容易跌落嚟啦。咁唔知大家如果想去揀喺呢度真係買一間啦，任你去揀嘅，咁你會揀咩位置咧？即係近高呢個位置，定係咧就近翻馬路水平嘅位置咧？咁同埋大家嗰個理由係乜嘢咧？咁呢一度好明顯就係未開發噶啦，左手邊呢一邊。咁右手邊呢一度有得意嘅，就斬咗啲樹之外，咁有啲柱係得一半，即係佢得條柱喺度嘅啫，咁上面係乜都冇噶啦。咁前面都係一個好似城國咁樣嘅。咁一陣間再行高啲再睇啦。呢個畫面真係壯觀啊！咁樣睇過去，發展商又幾得意喎，咁樣去設計呢一個住宅區。我諗呢度散水係幾完善㗎，同埋我摸落去全部都係即係鋪到好靚咯。即係有陣時啲石屎咧，佢唔會咁樣油一浸嘢喺面嘅話，咁行路即係可能啲細路仔玩下玩下，唔覺意崩埋牆咧，就好容易擦傷。但係呢度咧，佢係油晒係滑嘅，唔會刮手。即係我唔知算唔算係佢嘅一個考慮啦，定係油呢一浸嘢只係為咗防水啦？咁我覺得係為咗防水嗰個原因就比較大啲嘅。哇，好勁啊！呢一度呢一欄，即係呢啲一排樹，跟住再睇埋對面嗰個復活島嘅像，其實係唔感覺唔到呢度係日本啊！呢度就係復活島嗰啲摩埃，咁佢表情有少少唔同呢兩個。好，跟住我就行到上嚟呢度最近水平嗰個位啦。咁呢度原來係成笪都未開發嘅。咁睇翻畫面嘅右手邊，咁見到一間、兩間、三間、四間、五間、6間。咁呢度係起到6間屋嘅，完全係未開發，係一間都冇喎。唔知係點樣規劃嘅咧？咁我再見到盡頭嗰邊咧，係近高牆嗰度都係未有屋嘅。咁我睇下呢一度係點樣啦。啲配套譬如電線嗰啲係有晒嘅，要整咧係隨時都整到噶啦。但係唔知佢點樣賣咧，冇理由中間呢一度賣咗一間，周圍兩邊咧全部都係空地，好似好奇怪。呢度要研究一下啦。原來咁樣其實一個 block， 即係我頭先話高牆好似唔係咁方便啦，深呢一邊好似唔係咁方便啦。但係咁樣行落嚟都即係我行一次嘅話係覺得接受到嘅，唔會覺得好麻煩。但係如果每日都係咁嘅話，就唔知會點樣啦。咁同埋咧，嗰邊高牆係冇任何緊急逃生嘅樓梯，即係如果有災難火燭嗰陣時，咁點樣離開呢個 block 咧？係咪有啲咩特別嘅對應措施？咁呢度都係要思考一下。不過呢度啲路咁樣咧，即係火燭嘅話，即係要去到好大規模先會完全擋住個去路，即係逃生唔到嘅。嗱，咁喺個 block 比較高嘅地方望落去，咁我覺得都有3樓左右嘅高度嚟㗎啦。咁樣望翻過去，咁就可以理解到呢度嗰個地理環境係點樣啦。入邊呢一度係去到呢一間係空地嚟嘅，再前面就有屋嘅，咁係起得幾靚。再去探一探險。我都上到去幾高嘅位置，去到藤台29號公園。咁大家查 Google Map 就會知道個位置喺邊度嚟㗎啦。咁呢一度係比較未開發啦。咁前面就係一條公務店，係好出名嘅起屋嘅建築公司啊。呢度係空地嚟㗎啦。咁即係見到咁睇翻落去咧，就見到大概個高度係點樣啦。咁呢度係好得意嘅個設計。啲細路仔咧都會集中喺呢個地方度玩啦。咁一睇咧，呢度我覺得係即係算係好高嘅地方啦。我其實睇地圖應該係
幾角落頭位置嚟，咁樣睇落去其實係個高低差係爭好遠嘅。即係了解到呢一個地理位置嘅話，就會知道點解佢啲屋咧會咁樣起喺一個台度，啲設計幾得意，同埋佢改成角呢個字咧，即係佢將呢個設計咧去解釋得非常之動聽啦，就好似一個用圍牆圍住嘅居住區域咁樣。OK， 咁一條公務店嗰度，我行埋去睇下有冇啲咩發現先。我再行上多啲，咁個觀感有冇啲咩唔同咧？咁我睇落去咧，更加可以睇得出呢度地形係點樣啦。睇到晒嗰間屋嘅屋頂，畫面正前方或者右少少呢個地方咧，係全部都未開發。呢度應該唔會起屋嘅，係前面呢一度。咁呢度就更加一級一級咁樣。呢度係逐間屋係分一級一級嘅，但係咁嘅 size 唔似係一間屋咯，我覺得太細啦咁樣。呢度咁樣四方方咁樣，咁唔知係點樣規劃啦。咁再睇前面呢度啊，咁都可以睇到一個一個咁嘅間隔。呢度咁嘅間隔咧，咁係幾細啊，唔知佢點樣啊。即係咁樣睇落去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細啊。咁前面嗰啲好似大少少啦，就係所謂嘅仲未開發嘅地方。咁見到有啲車停喺度，同埋啲建築材料係 keep 住一路咁樣去開發落去嘅。不過睇到前面呢度咁樣咧，就覺得哇！呢度係咪令我諗起係東北地方，即係海嘯完咗之後咧，咁佢起咗高圍牆就防止下一次海嘯啦。我覺得係似嗰啲地方咯，所謂嘅成果。呢度唔知佢點樣再開發啦，咁再要去作大型嘅開山嘅行動咧，就未必會啦。不過佢即係保留翻一定程度嘅地方就可以再開發嘅。不過我覺得可能係越嚟越入咧，就越嚟越唔方便咧，要去翻個出口嗰度。咁呢度都成為咗即係新嗰啲屋嘅價值嘅其中一個決定原因之一啦。好，我嚟到一條公務店嗰個地盤嘅附近啦，咁佢就話土地分讓，即係可以買呢啲一忽一忽咁嘅土地啦，分讓好平凡埋中咁有晒電話。咁佢 sell 啲咩呢？大容量嘅太陽光發電，超級慳能源同埋超健康。咁可能佢用嗰啲質料啊材料啦，咁全館都係有呢個 Eucadambo， 即係個地面嗰度呢係有暖氣嘅暖嘅，同埋外壁全面 Tile Body， 即係嗰啲類似紙皮石咁上下嗰啲，咁啊黐喺個外牆嗰度。咁佢 sell 呢啲啦，咁就係最受歡迎啦，可能叫做。咁本身呢，我睇地圖，我見到呢度呢係有個示範單位嘅，不過而家呢係裝修緊，應該冇得入去睇啦。畫面前面我唔知睇唔睇到，因為背光啊，咁見到個海啊，而最高呢一度就可能又有另外一個價值嘅喎，就有海景啦。咁同埋呢就冇俾其他人遮住啦。越高，我頭先又話越高，咪好似越遠咯，離個入口。咁如果揸車嘅話，咁揼多幾百米，未必係爭太遠嘅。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。不過高呢都有佢嘅好處。好，咁我而家落翻嚟下面呢一橛啦。咁前面呢條馬路就係叫中央通富戶，我想講富戶，澎湖台中央通。咁可以睇到啲屋咧，嗰個設計都係咁樣噶，即係呢度係一條斜路嚟嘅。咁成個 block 整平咗，原來呢度成個地方都有一個即係地理嘅元素係永遠擺脫唔到嘅，就係斜路。你睇下前面係勁斜嘅，咁我繼續行。咁我而家係向伊昂嘅相反方向行緊。咁我行到去路口呢一度嘅方向呢，畫面前面就係南邊嚟嘅。咁原來向南邊呢係咁斜，咁即係南北係斜。咁我頭先行過一個好得意嘅公園嘅，叫巴特倫公園嘅，嗰度係東西。咁東西都會斜喎。呢度個環境真係幾特別啊！但係睇翻入去呢度呢，係好平嘅。咁樣望入嚟入邊呢度係完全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。不過再望翻轉頭呢，都係見到個外牆呢係即係有一定嘅高度啦，同埋呢係不斷咁樣
個高度減低嘅。我哋去咗低咗嗰邊嘅篤篤位啦，咁前面呢，就係一個結婚嘅場地嚟嘅。咁我諗住一開始呢，由呢度咁樣行翻上去嘅，不過唔緊要，最後都嚟到呢度啦。呢邊入口咁係一個公園嚟嘅，咁有間7係比較容易啲去影啦。咁啱啱遇正放學時間，咁前面呢，有一班學生啊，咁而家個裏邊呢，就會比較多車同埋多人行啦。我整體上大家睇咗咁耐啊，咁覺得呢一個住宅區係點樣呢？會唔會係即係有興趣呢？講一個成個公園，我都係覺得呢個 naming 呢係非常之精警嘅。嗱，我再俾你睇下，呢度係應該係開始嘅位置嚟嘅。藤戶台我又想講富戶台啦，藤戶台1號兒童公園，咁呢度講得係1號，咁應該係喺呢度開始嘅。咁睇翻低地段呢一度嘅居住環境都唔錯啊。其實同高地段嗰度係差唔多嘅，咁都係一大片呢啲咁住宅區，全部啲咁嘅屋，咁分別唔大。不過呢度咧可能有個好處就係更加近個AEON Mall，咁我轉個圈一睇咧就係啦。咁我而家就會翻上去啦。除咗喺 Google Map 嗰度睇，就發現到係一大排嘅一戶建之外，原來去現場度睇咧，就知道原來個地形咧係咁斜嘅。不過斜之餘咧，個開發商咧都有一啲功夫咧去克服呢個問題嘅，幾得意我覺得。真係唔嚟咧，真係唔知。咁唔知道大家對呢個地方嘅印象係點樣呢？我哋而家就準備上去 M 記度食嘢。咁因為我屋企附近呢間 M 記呢，突然之間裝修，咁冇 M 記食，咁我而家嚟啦。咁另外2樓呢，有戲院嘅 AEON Cinema，咁上面寫住呢閃嗰啲黑實嚟第2部劇場版啦。咁我已經睇咗一次啦，今次再嚟呢度再睇多一次，再攞埋個入場特典。即係呢度除咗係住宅區之外，呢間AEON Mall真係有機會咧，再嚟呢度去睇一睇啦。咁我係睇戲食嘢之餘咧，都會上去睇埋嗰個樓層，睇下有啲咩特別嘢嘅。咦，原來呢間AEON Mall咧喺2月6號至到23號期間咧有個特設嘅 pop up store 喎。好，今集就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你有啲咩得意嘅地方，覺得係我值得去為大家介紹嘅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去研究一下先。咁有好多地方未必去到嘅，不過如果係就到嘅話呢，就去現場介紹下呢啲咁得意嘅地方，咁大家對日本認識多啲。咁除咗旅遊區之外，日本嘅好多呢啲咁嘅文化地理呢都好得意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